訪問你咧，因為阿耀安姐姐除咗識咗佢好耐咧，阿 Connie 姐姐我都未有機會訪問。佢嗰啲咧係黃牌，嗰隻黃牌係煙屎嚟嘅，出咗煙屎先。話晒咧，因為當年咧，因為阿 Connie 姐姐介紹我哋相識咧都好多年，係嘛？由你個女未嫁咧，而家咧留翻嚟第一年就識你啊！哇！即係嗰時咧，至真氣啦，嗰種氣場嘅所謂係咪啊？同埋佢嗰種狀態，中用華貴，20幾年都搞唔到肥啦！你唔好減肥，你知唔知去到咧呢個大西北嘅時候咧，越中意食嘢，話鮑魚啊！係啦，就係中意食鮑魚。佢以前咧有一間咧Pastor Song 咧喺呢個嘅607大廈裏邊咧好出名㗎。我就去過啦，係啦，即係但係都好辛苦啊！佢就喺嗰度咧好投入咁樣嗰幾年咧，不過又好鬼好命㗎喎！疫情前咧佢搞掂咗佢咯，收山咁樣嗰啲喎，即係我覺得咧個天咧都好幫啊！我姐姐因為佢心地咧係全好心做好事。佢係一位咧，真係好為朋友啦。如果你話有赴湯蹈火兩肋插刀啊，佢絕對係嗰啲嚟嘅。可以有情況嘅，咁當然啦，唔可以個幫嘅。佢咧好中意咧就係扶持啊嘛，扶持他人提攜一啲年青人。所以阿蘇早晨咧，我哋其實有年青人㗎。今日年青人代表咧嗰啲係 Kim 啊，嗰啲係老師啊，係咪啊？老師咧就對好多咧，即係嗰啲咩智障嗰啲啊，唔好意思。專注力 SEN 特殊佢哋都好叻。有冇嗰啲咧過度活躍嗰種㗎？有嘅，係啊，有啲好高智能，好叻。好高智能係嘛？如果幾十年前咧有得係去計分咧，我覺得咧呢位姚安姐姐佢絕對係嗰啲咧，哇活動力超強嗰啲。而家今時今日佢行得快啦，講嘢大聲啦，跟住咧所有嘅你見到我而家好似咧唔斷氣咁樣講嘢。佢好犀利，佢嗰種活力係無限。你睇唔睇老來活躍症嗰啲啊？喂，阿姚安姐姐，你點解咧做即係你又中意食啦，自己又搞埋個餐館啦，即係去到呢個咁嘅程度，你真係好中意煮係咪？過唔到自己關，所以要不停先。係。啲食先，係。跟住唔知無端端咁樣偶遇啊，中意煮咯，係咪啊？係咁，但係你直情咧，當其時咧嗰幾年咧，好專心嘅喎。佢真係咧開晒，你睇成張台碟都慳翻啊，倒晒落嚟，你自己飲食。因為咁樣方便咧，你係享受自己食嘅程度。自己創嘅，係咪啊？就係台面洗碗，老公話洗碗，咪倒晒。哦 ，OK。同埋大家聚埋一齊食時候咧，即係嗰個凝聚感，大家好開心。你喺嗰幾年咧做嘅時候咧，有啲乜嘢嘅體會㗎？姚安姐姐，你係一個即係體會就係咩咧？要俾一個鼓掌啊！呢個雙啊，因為開餐館真係唔容易啊，好攰嘅。所以而家要到會咯。如果你唔中意咧，真係唔好開餐館。係啊，佢俾人哋普通份工咧係3倍嘅精力喎。哇！有生意又驚，冇生意又驚，煮嘅嘢又驚。係啊，所以你唔中意食、唔中意煮、唔愛好嘅嘢咧，真係。咁你有冇後悔咧？你當佢跳咗落火坑嘅時候？唔會有後悔嘅。條路即係我覺得係整定出嚟嘅。唔係我望咗個意大利人，我都唔搞個意大利餐。係啊，因為遇到個意大利人，所以有少少真係有80%想幫佢。哇！幫人嘅心幫到自己出錢開。係啊，係幫佢即係喺香港做一個工作。咁啊咁啱我自己做開貿易嘅。做開貿易做開鞋嗰啲，好多人都知我做。係啊。咁又想開條線，咁我老公睇埋你啦，不如我自己中意又開條線，咁試下啦，我幫下你嗰個意大利人，真係佢都唔容易啊！即係放低仔女自己嚟亞洲揾機會咁樣，咁啊一拍。我同佢喺嗰時喺蛇口遇過班馬來西亞人做過一個顧問。咁後尾諗下人哋都做啦，不如我哋自己去做下啦。你最叻咩？意大利粉啦，不如喺香港做一個平民式嘅意大利粉。佢話點解我喺香港我食華人嘢多過意大利嘢？因為你啲意大利粉點解咁貴？200幾蚊對你嚟講係好貴㗎嘛。我話不如做個平民版啦，所以選址落陀出，唔要去啲高級嘅。咁啊食個平民版嘅幾廿蚊一條意粉，個歡嚟食條粉咁咩嚟之下嘅概念啊嚟做呢個意大利粉，點知做唔做落去？哇，係咪好獨大？大家聽到都諗起都想食啊！做咗幾耐啊？6年啊！哇，6年，佢就即係個孫都大啦，仲未出世變到出世。哇！即係咁多年裏邊咧，你嘅心得會係咩嘢咧？心得原來係做完真係好大心得。我又唔識得做意大利粉，其實係煮中餐係我興趣。
變咗所有汁咧自己研發自己做，係啊，所以好多嘢係冇嘢係難嘅，只要你肯入去咧炒出嚟。最後我煮得仲叻過意大利嘅，因為3年疫情佢唔喺香港啊，係我喺後面頂住，我一個人喺裏邊做嘅咁嘢，咁其實無難事，只係冇心人。仲講得出呢句説話咧，其實講出嚟好容易，但係點樣用實際嘅行動，甚至乎認識阿耀安姐姐，再講翻佢18歲，當嗰陣時咧已經係跑江湖，為咗生活，為咗係即係佢有7姊妹嘅喎，聽聞哇7姊妹裏邊，而佢都話讀書未必係最叻個位，但係咧佢係最早出嚟咧係跑江湖。當其時嘅中國國內咧已經開始咧就一個人就係跑天下。但係我相信佢87年嘅話未出世，我都係嘛咁但係線上嗰啲80年代阿佳哥嗰啲而家70幾嘅80年代嗰啲即係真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章節。咁對阿耀安咧，佢係一位咧真係做事咧好投入，佢係 work hard play hard 啊，真係所以佢做邊一行咧飯掂啊。當其時咧佢喺即係你嗰種訓練得到咧嗰種眼光，我覺得佢眼光好睿智，係嘛？佢睇中咗嗰個行業咧，佢必定咧係好投入去做。大家聽到佢玩都玩得咁投入，係咪啊？你有冇試過？喂，每個角度我點樣去擺位？你哋兩個唔好就咁做處男處女好感動，即係你唔好淨係做處男處女咁樣企喺度影相，係咪啊？嗱，嗰啲喺叫做加拿大翻嚟嘅朋友都係話，哇，從來都未試過即係影相咧，點解咁開心啊？好中意同阿耀安去旅行。但佢人生可以不一樣㗎，咁美麗嘅一切都覺得咧，你不如講下點樣咧，令到你可以人生裏邊去睇嘢啦，同自己喺一個生活嘅態度裏邊咧，係從點樣係訓練出嚟嘅？首先多謝就係轉咗咁多年人啦，咁多謝咩咧？87年時候咧就自己跑中國，老細唔喺身邊嘅，老細喺意大利嘅咁樣，咁有咩自己去解決嘅啫，解決翻嚟第一句你先攰啦咁樣，我嗰時我唔識點答佢啊，我真係好辛苦，但係唔識點答佢，咁後尾咧我識得啦，還可以咁即係咁嚟過啦，咁跟住一直做生意，我中意做生意，我中意刺激，同埋我中意失敗，做生意一定贏。咪住先，呢度做冇人中意失敗，佢竟然講佢中意失敗。係啊，我好驚㗎喎，失敗唔得㗎，冇面㗎。我唔記得以前有個分享係，我話好啊，失敗咩咧？試叮咗連翻個膠布睇好身再嚟咯。呢樣我仲有嚟咯，即係死嘅 OK 㗎，損傷啫，唔使死嘅 OK 啊，即係只要唔係生命攸關，係嘛？佢哋做醫護嘅可能真係一個錯咧死人嘅。但係我聽到呢個阿耀安就真係做人嘅時候咧，佢真係放下，包括佢教女都係嘅，要放低係嘛？你要教佢，即係喺當中有個人要開朗。係啦，佢好性格係咁開朗。性格係咁係咪？7姊妹裏邊你特別開朗。我係最開朗。因為我家姐係好乖咁打工，大家姐一份工打足咁多年，到退休18歲到退休。咁我係咁嘅，其他家姐全部做銀行嘅，即係好穩教書嘅。係啊，佢哋好穩定。人生究竟係自己選擇啊，定係因為上天安排又好，而係因為性格使然咧？大家聽到阿耀安咧就係天生好樂觀嘅喎，天生特別咧，天賦啊好有活力嘅喎，係咪你叫佢停咧？都我畢業時候咧，大家都問我嗰時最興㗎啦，做銀行你做乜嘢啊咁樣？其實一個電話已經可以入銀行啦，我哋我唔中意入銀行。因為點解咧？我曾經見過匯豐銀行有個女士戴住肚喺個卡度數緊銀紙，嗰一刻我到而家都唔得，數嗰錢唔係自己㗎，戴住肚係儲緊錢㗎喎。我唔制，我唔要30年40年我都坐喺度銀行度做啊！我中意刺激，我話我要試下做生意。當年18歲一邊打工，咁我專係做貿易嚟，轉5年都轉咗份㗎咁樣，你學習緊嘅。即係佢嘅轉工係一路學習嘅。係啊。你係自己選擇嘅，係咪？佢打工嘅時候咧好投入，總之老細一問嘅時候喺佢，係嘛？佢跟住背後咧，佢可能流好多眼淚，佢做咗好多自己嘅努力，自己嘅成長啦。咁所以難怪咧，佢去到國內啊嗰啲咧，好食得開嘅，佢絕對咧睇得通咧。佢結過，係人要結過係多謝經驗俾自己，經歷過。可唔可以靠㗎？跟住睇好多嘢冇嘢㗎。介唔介意講一樣可以？你覺得俾大家係去當中學習嘅就係你人生裏邊有邊一次可能事件唔使特別講，
內容，但係令到你一個好大嘅學習嘅一次嚟。係啲生意上，係喺你嘅人生邊一方面？學習好大嘅係，大家有冇試過同人打官司打2年？2年好犀利喎2年啊，同猶太人打官司。同要猶太人打官司。咁嗰次經驗好嘅。係啊，唔容易過。過咗之後咧，你而家睇任何嘢就係 take it easy。但係過程裏邊，你嗰種內心裏邊嗰份糾結啊，有冇人幫到你？你點樣同自己有啲咩對話咧？就算你幾樂觀嘅人，你真係真實面對緊嗰件事情。冇㗎，因為係自己面對嘅啦。因為當然係我一個人揀，我一班團體嘅一齊嚇，但係個責任俾晒我去孭。咁但係都 OK 嘅，過咗就過咗㗎啦。咁你嗰段時間2年冇做嘢，你做呢場官司咁冇嘢嘅。打完之後最後結果係點樣咧？我哋有人有輸，最後係我自己揾佢出嚟，大家和平就傾偈，咁嚟解決咗條官司。因為佢又要賠啲，我又要賠啲。一場官司2年係打得好多嘢，好糾結嘅嘢嚟嘅。咁最後係有1年我翻加拿大，就收到信息咧，就係佢加拿大走咗。即係對方原來就係我唔識算嘅嘢，我算唔到你嘅嘢，個天會算，咁啊已經釋懷晒啦。好多嘢釋懷晒，不如面對前面玩，再面對前面自己條路。你好似有幾大嘅啟悟。當你贏咗一樣嘢，其實係背後咧如果係對方嚟講，佢輸埋自己嘅手。如果你早嚟呢度咧，睇到光，你應該唔使食啦。你聰明，偶然嘅聰明長情肝膽。我識得學啲肝膽相照咯，所以真係有啲肝膽相照。所謂 detox 咧係每一天啊，我哋嘅佢即係嗰種發有啲人咧用負面咁樣發出嚟，但係我哋用正能量啦，係一個好嘅環境啦，係咪啊？煮一餐好嘅俾自己咧，都係 detox 緊嘅喎嚇。嗰件事之後咧，令我睇每樣嘢咧，睇個蘋果都係開心，睇任何嘢唔開心嘅嘢，你仲會開心落去睇嘅。所以我人比較樂觀在喺呢度咯。你見得到我哋同葉溫一齊咧，好開心，因為俾佢感染，佢就好似一個太陽咁樣，係嘛？即係咯，嗰個太陽花係個眼嘅，好中意太陽。係啦，即係你都可以講下，因為咧，佢係一個人生係一場時間嘅旅程嚟，對自己講。即係就係因為結束咗呢個餐廳嘅時候咧，讓佢可以用眼睛看世界，用對腳咧嚟到係去再睇呢一次嘅地理。確實佢真係做得到啦，最緊要健康好啦嘛。所以咧我就會揀佢就係嘗盡天下美食，看盡天下美景，交盡天下豪傑。呢個就係耀安，亦都不謀而合啦，係咪啊？我哋自己我哋嘅團隊裏邊大家長Hong Kong Bang 啦，係嘛？佢嗰句又叫做咩？大家一齊知道啊？阿 Ben 老師嘅嗰句就係多譬如蚊啲冚冚。我唔知佢講嘅嘢喎。係啦，你哋係好大家嘅同頻嘅共振嘅。都係 action chapter 嘅。係啊，大家喺啲商會一齊認識。咁你講下啦，你之後即係喺呢個人生另外一個章節裏邊，你點解唔去湊孫咧？都有2個孫啦，係咪？你安頓一啲啦，就走嚟走去。湊孫啊，都要覆我先湊佢啊！我有個時間㗎嘛，人都俾自己時間我有個電話有個女覆咗我，下個月都1個月前覆我，唔該，要我幫我睇3、4日。好有地位啊！因為係個人生，我唔係出嚟係一退休，我唔係湊孫㗎嘛。孫㗎嘛，係啊，係仔咧就仔去覆，孫就孫覆，我自己都未揾覆。嗱，你10零20歲為咗乜嘢啊？學業。20歲到40歲要乜嘢啊？工作，明唔明啊？跟住50幾歲都為咗咩？家庭。而家咁難得放低啦，就為玩樂，為自己，為自己，愛自己，為自己，冇錯啦。出嚟見下朋友，幾開心啊！你為啲女性咧，我即係爭嘅口氣。係啊，即係女性咧，一路人生裏邊咧，嗱，好似我哋MC 或者我哋嘅總統呢啲咧，呢個仲要生埋孖仔嗰啲咧，而家咧係苦重啊，係咪？咁耐，你點樣奉獻啲咩？湊細路嗰時候我經歷過啦。對佢哋有啲咩？對佢哋有咩勸諫？而家佢哋都好苦啊！都係投入去湊啦，好快大㗎就係咁樣諗啦。你好快到翻自己自由時間。人生俾咗幾多年啫？而家先最精彩，60打後。
有冇啲兩張卡啊？最清楚就而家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咯。即係我就中意係用眼睇下世界先啦，用眼得走真係時候。very good。嗱，我哋睇另一張嗰度咧，見到阿余安姐姐咧，佢咧真係交盡天下無結嘅喎，有好多咧嘅人事物啦，佢係一個人際關係好好啦，佢嘅情緒價值又好高啦，本身咧佢係都話而家咧又多咗好多時間 mix 可以拍。係啦，呢一張咧睇下佢咧嚇中外嘅朋友都好多啦，自己咧又去法國旅行啊，啱啱咧即係呢今年你都唔知出幾個 trip 啦，嚟緊10月咧又話去馬爾代夫，啱啱先同我哋去完呢個嘅環完呢個環線翻嚟喎，咁你講下你會唔會頭暈㗎？咁有冇？會啊，比住好忙啦，而家我開始呢個月 plan 緊11月嘅嘢啦，11月開 plan 12月嘅嘢，咁啊1年啦，幾大個？喂，咁你玩都要即係玩好多條件㗎嘛，我都想去玩啊。首先咩條件啊？有健康嘅身體，一係要食啱嗰啲嘢。有嘅就維他命 E 啊，佢得咁靚啊！靚女醫啊！我想買幾罐嗰個減頭粉啊，而家咪有食減頭粉。食啦，越食越聽啊！飄聽啊，冇飄聽啊！嗱，所有食咧都係希望咧讓自己更加好，保住先，保住副計啊！冇錯，即係康先萬第一。係咯，你點樣去睇咧？當你係去即係都有家庭啊嘛嚇，咁你始終你先生都未曾我知道李先生都未曾榮休啊嘛，咁你同佢玩埋佢嗰份佢佢冇咁快榮休。男人要做運啲先啦，男人冇俾佢咁容易休息。冇㗎，我哋學阿奧巴。知邊個奧巴？奧巴馬大 S 個老公。我而家學習情緒價值，我俾情緒價值咪得咯。你即係點啊？係學下所有嘅女人喺度要玩情緒價值啊！咩叫情緒價值啊？係咯，你阿 Stephen 都要學㗎，如果唔係佢老婆唔俾。揾呢個男仔喺度俾佢唔一定男士喎，你對全家對小朋友，我對我個孫都俾情緒價值。快啲講下幾哇！支你好叻先。啊！你做得好好啊！呢啲咪情緒價值咯。使唔使錢啊？唔使錢㗎。對方我同我孫去完布吉，我孫俾佢食飯。我覺得我好中意你啊，因為我係俾情緒價值佢。你講多幾句，你對我對你身邊嘅人啊，對屋企人一定要俾嘅情緒價值，免費㗎。即係讚人就唔使。冇錯啦，讚佢台，因為香港人太忙啊，自己顧住乜嘢，講多幾句啲説話，咁大家開心啊！我老公又唔使旅行，係咁啊！好啦，好似你去玩，幾開心，因為佢情緒價值好。哇！而家輸咗你對面嚟嘅，即刻就示範一下俾我哋嘅情緒價值。一定好勁馬啊！上考你話咧，佢口水講個人。所以真誠要馬上講得到。應該叫講你出嚟講下。你呢啲係斷價知啊！我證明啊，二哥姐姐咧，我聽佢喺旅程裏邊講過一句咯，佢口係嚟做咩㗎？讚人。佢真係讚，佢隨時都會讚嘅。哎呀，你好靚啊，你做得好好啊，即係真係好簡單，唔係話要好花假，但係當即係好確實啦。當然有啲唔係好熟嘅，未必需要刻意讚，係咪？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其實阿二哥姐姐真係做咗，佢身體力行，佢自己讚自己，佢自己就讚自己。哇！我做咗好多功夫啊，咩啊，即係我想聽下你點讚師姐啊？你講啦，真心嘅，快運唔到同埋喺裏邊。係啊，講句真啊，跨年姐姐睇嗰10年都發掘唔到啊！你大家認識蘇姐仲耐過我啦，係咪？係咯，蘇姐係我認識嘅女士中咧係 EQ 最高，EQ 好，EQ 高，係啊，係啊，我第一次係今次我第一次同佢旅行嘅，係啊，我發現佢真係一個好好嘅旅遊嘅 partner，係啊，冇乜嘢我唔使出聲。我係最欣賞咩咧？佢同阿 Loser 影嘅相。我一直讚到而家，我用個力字啊去影嘅相，有機會大家睇下佢哋兩個影嘅相，好有力，好有力啲咩咧？佢嘅觀察，兩公嘅觀察力好強。而家張相叫靚啫，但係嗰個叫個力比較標咗力嘅出到嚟，即係睇嘢係好細緻，好深入，好細緻。你睇到一個好叫咩？佢帶埋個中半去旅行，我哋一次見咯。加埋個伴去，道具嚟㗎嘛，你都有咁多道具啦，我哋借嚟坑牙，喺個湖度，喺嗰個山度，佢我唔出聲就係佢，全程10幾日擁住喎，你都拎咗6頂帽啊，10套衫啊，有打遮啊，喺我擺架車度，即係嗰種靈啊，你明唔明？大家即係每個地空間
可以學到個靈喺度，我好欣賞。多謝你啊！而我直教咧就學到嘢，大家用心㗎，人哋有得解釋㗎，咩叫力㗎，係咪啊？我啲力不從心啫，當我去到沙漠就知。通常有力嘅。係，通常嘅有心有力啊！有心有力，同一架車就好有力㗎啦，有心有力。總之咧，我哋一齊互相欣賞。即係喺一架車裏邊3個鐘頭咧，尋日我就聽到有個我哋行沙漠有個朋友佢就話：唉，如果參加啲細嘅旅團，我真係頂唔順啊！3個鐘頭咧，如果大家冇嘢講咧喺度咧就咁，我諗下唔係喎，我去海西線我隔離嗰個3個鐘頭咧，哇好豐盛，我聽好多故事，因為坐住咗熱鍋嚟，有熱鍋咧就真係驚個司機吸埋。你係不斷個歌。佢刻意揾埋啲係 download 埋啲歌，仲係咧專登咧去到咧嗨牌嘅。係啦嗨牌啊，咁搞到個司機都好嗨牌。有架車喺嗰個新疆嘅有架司機都黑眼瞓，佢千祈要令個司機開心先，大家安全。嗱呢句好重要，佢係令別人先開心，咁佢自己嗰種嘅歡樂咧再帶俾自己，即係唔係話淨係我開心咁樣自嗨。如果你真係好必須咧，身邊每一個，包括點樣襯，即係平日咧冇乜所謂咧，冇咩唔着衫啊，唔係唔着衫嘅，唔係冇咩換衫嗰啲啦，係咪？啊咁啊，佢話唔係咁嘅，一定要着得好靚㗎嘛，所以咧幫阿 Winnie 帶埋我係咪啊？啊紅色嘅衫啊帶埋，真係我邊啲稅務者啊嘛，我去咗意大利大概1個月，由 day 1變到 day 最後嗰日咧已經變咗model啦。你講下，大家留意或者上我幫影相。如果係一個即係以前都想用喺醫院裏邊做咗幾10年，唔係即係都係白色㗎啦，係咪？冇咩顏色㗎，其實佢哋退休之後呢啲都冇咩 logo 嗰啲咪一白咯，冇咩衫褲着嘅。若果顏色要有，但係唔同當佢身邊嘅人或者個成個環境，你諗下，如果呢個地方冇晒呢啲花花假嘅都好啦，唔擺晒喺度呢就好似醫院咁咯，白色㗎嘛。但係咧因為 colourful 係嘛，所以人生咧嗱我都好請教咗阿姚安啊嗱，你咧即係好似好得閒，但係佢唔係啊，唔好唔得閒㗎，佢好多嘢睇，佢個人咧好 update 嘅，你乜但係即係我相信佢90歲咧，佢都好有活力到，因為佢係呢一度咧，佢不斷俾自己睇嘅，嗰個電話咧真係 fully use 㗎，哇！佢睇好多，除咗咧要去玩嘅時候做晒功課啦，去邊一個地點咧，點樣去拍嘢咧，你哋要食啲乜嘢，全部都係咧，即係有呢啲同伴幾好啊！我哋都唔使嘅，佢好中意 plan 啊嘛，佢好中意同個導遊傾好晒，咁我咪負責俾錢得冇問題啊嘛！大家有呢啲真係玩得過啦，係嘛？但係最重要咧，佢個人咧好追求咧自我價值嘅，要高。咁除咗我最高聲唱熱情的沙漠呢啲，佢哋幾姊妹一齊玩。咁我都問下余光正，喂，你中意睇書或者人生裏邊有啲乜嘢嘅師傅啊？你有啲向佢學習咧，佢就俾咗呢3張相嘅。如果你哋咧有時好多時喺啲小紅書又好啊，或者喺我都偶然咧會見得到咧，呢幾位都係嘛？你譬如講下即係雖然今日時間唔多，匆匆咧都好想咧臨尾，即係因為我哋聽完你講好開心，但係其實你有啲乜嘢自我增值嘅？你喺佢哋身上得嘅。其實退咗休咧，唔係成個人你放低下休息啊，你休息自己3個月已經休息完㗎啦，跟住就係呢個要個腦不斷要係增值咯，好似嗰個上知識我最中意睇嘅，哲學家係咪啊？喺南非一個交通意外斷咗幾條骨節，條命石攞翻之後咧，佢攞電話出嚟啦，去北京做呢個哲學同人哋講嘢，又從頭開始講，突然間咁樣樣，係啊，咁佢俾嘅哲理咧係好，即係我蘇翻嚟講好聽，翻嚟前啲有啲仲叻嘅，咁蘇翻嚟講係好啱我聽咯。咁另外嗰個聖庫嗰個啦，同張琪好熟啦，大家專係講商業嘅。你放低下冇做事業咯喎，咁點解仲要聽佢講？因為佢嘅商業分析嘅佈局咧係而家啲青少年啊，或者想投資乜嘢啊，喺國內咩，係俾到好好嘅啟示。咁點解要自己不斷仲要聽呢啲嘢㗎？每日我都睇佢啲嘢。原來係要不斷係 upgrade 自己個腦裏面嘅知識咧，就愛嚟幫自己咧遇到乜嘢解決問題嘅啫。自我激勵。係啊。自我激勵，我哋嘅即係我睇數咋，你啲我就唔瞓。聽咧我好叻，即係我用幾分鐘嘅啫，聽有自己話叻啲啊，自己揾自己。你好似有幾句咧揀咗出嚟，不如你同我哋讀下係邊個講出嚟㗎？嗰啲金句。幾度邊個講？我好中意成個嗰個嘅。佢好中意成個嗰個啊嘛。上智性啊。OK，上智性啊。係。講出嚟啊。係咯。第一個就係人生唔使活得太明白㗎，做一個快樂嘅少女，中年嘅係年齡，
少女係心態，眼裏邊有純真，面有笑容，呢叫做幸福。第二個就係扮下啲純真先。係啦。咁心態變咗咧，你嘅人生就會順嘅啦。點解啊？眼裏邊即係活動上下眼裏邊都係乜都係小事，生命無關嘅嘢咧都係小事，係咪啊？咁你第三段咧係我自己係最有感觸啦。感謝人生曾經俾我哋閱歷啦。而家嚟講咧，頭先我講嘅嘢，輕舟已過萬重山。人生嘅路上咧，邊一條路咧都唔一定平嘅，只不過走嘅方法唔同。沒有話邊條路，總之我行緊呢條啦，唔會㗎。條路都係自己揀嘅咯，所以冇嘢係大不了嘅啫，咁樣。咁就呢幾日咧，其他嘢就大家可以係睇下去咗啱嘅俾佢哋咯。咁就活在當下咯。其實呢啲咧都係即係至理名言，但係偶然咧冇人同我哋講嘅時候，不如即喺裏邊咧攞到好多智慧。我多謝，其實喺Yvonne姐姐裏邊咧，喺佢嘅人生裏邊咧，佢有好多頁嘅，喺佢嘅家庭啦、事業啦、過往咁，同埋佢會成就他人呢一樣嘢。咁我覺得呢個都係我對佢好有一個即係真係一種嘅欣賞同埋好佩服咯。佢對佢自己嘅一種要求啊。咁所以無論如何喺今日咧，真係時間好短，我覺得咧，只係咧因為咧我要俾啲甜頭佢噶嘛，即係好難嘅，你知佢周圍飛咁樣點去到咧？有個咪真係，你睇下佢都未放過個咪，我都本來個咪係我噶嘛，係咪？咁啊唔緊要嘅，我好樂於嘅，即係我覺得咧所謂咧我哋都有個即係至理名言有講過啦。點解佢又講翻呢個其實李曉慧咧係一位好出色嘅人，佢講今天選擇咧係明天嘅投資嚟嘅，即使出身貧窮咧都能夠創造豐盛未來。我覺得咧佢嘅背景咧同Yvonne咧係有啲相似㗎，雖然年代不一樣啦。佢呢一位本身嚟講佢讀書好高，點解講？因為Yvonne咧佢雖然話我讀書唔係最多，但係佢嗰種決志嘅心，佢一定要求咧自己係去成長。未必話要好成功，但係佢願意咧成就同老細辦事，佢會成就老細。佢一定咧要做到老細咧要講出嚟做好嘅嘢，甚至乎咧佢係對要求自己就係話我要做到100%，所以嗰個100%係好重要。咁咁啱即係亦都係因為我哋下個星期咧Elmy 咧係每一年都有生日俾我哋，咁佢就喺呢一個嘅伊利沙伯體育館咧邀請咗呢位李曉慧，我都補充啦，就係佢本身咧係一位法律嘅，佢係一個律師嚟嘅。咁但係咧就係因為做法律咧一個女性做法律其實已經大學多得，但係佢有一句咧，當佢做到30歲嘅時候咧，佢突然之間咧有一個，因為馬來西亞大家都會係揸車，嗰時係2014年嘅時候咧，佢發覺咧佢陷入咗3門嘅生活。門係乜嘢？唔係3門仔啊！你講，佢就係一個家門、公司嘅門同埋車門。佢覺得咁樣嘅人生咧，唔係佢想要。即係突然好似你咁樣，哇！你銀行一個好好嘅職業，我唔要，我唔係淨要佢咁樣係數銀紙。咁所以原來有好多人咧，因為一啲嘢會激發起自己想要一種嘢。咁當然啦，對呢一位當年30歲嘅佢咧，就係發覺毅然咧，佢發覺，咦，佢睇到咧一個 Amway 嘅一個機會，咁佢就用1+1去認識。咁用咗3年嘅時間咧，佢亦都咧成為咗咧馬來西亞Amway嘅一個鑽石嘅。咁最重要係乜嘢咧？當佢喺度之前咧，仲係一個電視嘅主播嚟。其實做一個法律，再成為一個主播。佢本來一個主播嘅時候咧，好似Yvonne姐姐咧，佢就係話佢識好多 training 嘅嘢啊。佢本來唔識煮餸，佢因為咧識咗個 chef，咁佢嚟到幫人。咁呢個嘅李曉慧當其時咧喺呢個電視台好出色嘅主播。咁電視台委任佢係做呢個嘅足球嘅一個評論啦，同一個足球人一齊。咁佢唔識啊，佢用咗幾個月嘅時間咧，係攆一啲足球術語一個人咧，讓嗰個咧足球嘅評論員完咗嗰個節目都話：誒點解你對即係你好熟喎？發覺佢係一種專業咧，就係原來咧係可以咧自己磨練翻嚟咯。咁我覺得佢個精神啦，呢一個李曉慧咧同我不謀而合咧，李太佢都係姓李嘅，嫁咗個姓李嘅。咁大家咧都有啲相似。咁馬來西亞同Yvonne姐姐都好中意去馬來西亞，你哋喺度係咯，即係食榴蓮嗰啲咁啊。不如咧即係我就預告啦，亦都有機會咧，希望邀請到你啦。如果25號啦，9月15號咧，即係呢個李曉慧，我覺得人生咧，我哋要聽好多成功嘅人士。你喺嗰個界別咧，已經佢嘅專業傳統專業好成功，
再加埋咧喺另外一個領域裏邊咧，佢亦都大放異彩嘅時候，一定有一啲嘢係我哋值得學習。所以有陣時咧，去到一個地方聽一啲人講故事，你真係睇一個故事裏邊對我嚟講嘅人生有啲乜嘢激發咧，或者鼓勵咧？今日你聽得到義安姐姐阿平姐我哋嘅大導演去到咧呢一個嘅旅行嘅時候咧，就係大玩家，再加埋咧生命裏邊嘅大贏家。咁我相信咧佢又好似我哋阿佳哥講啦，人生咧要創造幾多個10年啊？5個10年。5個10年，佢而家70幾歲咯，5個10年，佢哋120歲喎，係嘛？即係真係我哋咧，我覺得佳哥每一次咧都會嚟咧教我哋一招半式。總之咧點樣咧係你仲記唔記得嗰一式啊？即係好似一字數，今日就好簡單啫，瞓覺前開到個燈，係啦，就攞你手機啊，係啦，2分鐘，係啦，跟住瞓完覺之後咧，又咁樣我嗰頭又咁樣整下咧，2分鐘就會好醒神。呢個係佳哥嘅，係嘛？咁我就今日咧蘇早晨裏邊啦，我相信環節咧其實特別咧為你設計嘅。其實你嚟多啲啦，我好驚蘇早晨執笠㗎，有時得嗰咧打麻雀咁樣一圍啊！你今日咧，哇！你睇下滿載而歸，我真係好感即係嗰種咧安慰啊！所以咧，無論我覺得快啲總統你排個期，我即刻咧即係今日嚟到，我覺得學咗好多嘢。係啊，你咁講啊，即係我無以為報，不能就此算數。我哋喺交場之前咧，少少代表住自己嘅用咗好多氣嘅。我咧就呢個咧人參就補氣。我哋公司咧而家咧就唔係淨係食一粒粒嘅，俾你啜啜下咁樣啦嚇。咁呢一個咧叫做我哋嘅漢本瑞系列裏邊咧活然飲品集合咗乜嘢咧？人參、玉竹、黃精、杞子，再加埋咧重返嘅紅玫瑰，再加埋牡丹花植水。所以咧呢一個俾你試。係啦，咁你補下你個氣啦，跟住繼續靚啦，好嘛？樣啊！好，你呢度，我呢度有請義安姐姐，我代表蘇早晨咧向佢哋咧陣間個餐咧過嚟計下。OK，影張相。